啦，嚟到最後一節縮個時報做完之後，我可以揾下人中之龍啦。OK， 幾好玩嘅。有識日本嗰啲人喎，今年。已經撞到好幾個啦，已經。佢係咪出翻 Destino 嗰啲招？即係會唔會啊？未真正同佢哋開始交手住，但我見到有啲friend 係開始 post 啲picture 咧，係好似可以自己組一隊社團出嚟，然之後就邀佢哋入嚟對做幹部啊之類咁樣，咁嗰扎全部一定做426㗎啦，OK 一定啦，OK。但係佢哋嗰啲聲係揾翻佢哋真人配啊嘛。奧卡達似係，岡田就似係，小島聰就唔似，但係我唔知係咪啊，但係聽落唔似。天山就天山彭橋啊同內藤嗰啲就真係好似係揾翻真人嘅，好似就聽落去就OK，唯獨是最唔似嗰個係小島聰啫，係 OK。哎呀，中一走得太早，屌！如果中一未走去人中啊，屌幾多嘢？好乸型啊，一定，真係走得早。OK， 我哋嘅全年最佳總選，我上個禮拜特登唔做嘅 ，OK， 我等你翻。係咯，點解你唔講？我以為你會點都講幾個題目講下。我諗唔到一啲題目係我可以自己一個人講嘅，即係我突然間上個禮拜諗唔到啦，但係就我想等埋你呢一個禮拜翻嚟一齊講。我哋呢個禮拜講啲技術型少少嘅項目好嘛？嗱咁樣啦，幾個啦，即係譬如有最佳真係叫技巧性選手啦，跟住又有高空技選手啦，同埋呢個打擊技選手啦。如果你時間夠嘅，可以講多個非摔角人物都得嘅，到時睇下啦。嗱，架車就喺度啦，個司機位我俾你 ，OK， 你去啊。好啊，咁咪順序咯。頭先講技巧型，即係技術型或者技巧型啦，睇你點講。總之英文就 technical 啦，係啦，技術型選手啦。嗱，一定係呢個噶啦。Zack Sabre Junior 今年都係好熱門嘅。佢今年個人氣仲勁過上年啊！我自己覺得，因為佢今年又打埋Cruiserweight Classic，你變咗嗰個接觸佢嗰個層面再多咗啦，同埋佢幾家 Indie 都走啦，又 Revolution 又 Progress， 我記得佢好似 Evolve 都有打㗎今年。佢 Evolve 佢 Smash 嗰邊佢都有嚟過。OK， 我睇過現場啦。跟住係佢今年其實嚟北美洲比賽係比往年係多咗嘅。OK， 係咯。咁變相咗喺北美洲嗰邊嘅 fans， 亦都即係 hardcore 嗰邊嘅群眾啦就越嚟越多人係開始真係知道呢個 Zack Sabre Junior 靚嘢嚟喎，勁嘢嚟嘅喎。咁就即係佢做嘅嘢係相當之好。呢一個你冇得好講嘅，真係吹佢唔脹。OK， 但係就有啲係未必話可以係同Zack Sabre Junior 係同一個層次，但係你都應該要放佢做即係候選嘅，即係譬如諗一啲啊，譬如除咗佢之外，仲有啲咩人選啊 ？Technical WWE 其實真係好難揀啊，因為我宏觀你就算 NXT 都好啦，其實好少話中意玩啲鎖手鎖腳嘅。你可以跳出去 Indie 嗰邊引嗰度揾。其實朱古力都可以，但係佢喺 WWE 嗰個印象真係俾我太差啦。同埋佢兩個人嚟嘅，因為你朱古力你以前打CCW 或者佢早期或者近期打 Evolve 都好啦，佢都仲係有嗰啲鎖啊一啲好摔角技巧比較重啲嘅嘢。但係佢一去到 WWE 205或者Cruiserweight Classic 甚至乎佢 NXT 嗰啲，完全係冇嗰樣嘢嚟，都好似一個地區性選手咁樣上去俾人哋 drop 咁樣。咁你變相你一個選手點解佢個風格可以爭咁遠嘅咧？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上一年嘅朱古力其實都仲係好值得擺落呢個技術型嗰度。但係今年我真係唔得，我覺得佢自己都要有責任，點解會將自己可以就算簽約到乜都好，你點解會將自己撳到咁低嘅咧？冇辦法佢20 Live 嗰度係點樣？呢個我冇得好講啦。佢唔係，I'm sorry，應該話係響 Cruiserweight Classic 裏邊，佢
點樣打嘅呢一個好難講，我唔知啦。佢而家響205 Live 咧，佢啊更加真係做唔到佢以前做嘅嘢啦。OK， 而家205 Live 揸手嗰個係 Vince McMahon 同埋 Kevin Dunn。OK， 咁呢啲嘢更加唔使諗啦。OK， 你係更加一定做唔到你以前可以做同埋做到，而且係你而家又想做嘅嘢，你一定冇可能噶啦。OK， 我依然會召奉朱古力響今年嘅提名裏邊。因為起碼佢響 Evolve 啊、PWG 啊嗰啲，佢依然有即係非常之高水準嘅 technical 表現。咁另外就 Kyle O'Reilly 嗰個一定要放噶啦，呢一個肯定要放。Kyle OK 嘅 Kyle O'Reilly 啊，雖然有少少跌落，但係都仲係，因為我睇過佢有幾場代表作嘅，其實今年佢對嗰個 Adam Cole。係啊，雖然其實嗰場比賽咧咁嘅打法咧，係 hardcore 隻叫做 hardcore，其實唔係好 show 到佢啲嘢。你上個禮拜都講啦，嗰下點會匿喺個台下邊戒自己個頭，真係幾得樣衰嘅啫。同埋我上個禮拜都唔記得講嗰場有玩 thumb test 㗎，大佬，我都上個禮拜我都唔記得講啊。咁所以嗰場排除咗啦，因為其實冇乜點 show 佢 technical 嘢嘅。但係佢譬如同阿柴田打嗰幾場其實幾技術性嘅，同埋佢今年 Super Junior 都有同阿 Kushida 打過一場，雖然唔係決賽，但係係啲分組賽，但係嗰場都好好睇嘅。係啊，都係用到佢嗰啲啱巴啊、剩啊嗰啲轉來轉去嗰啲嘢，咁所以佢未必會贏，但係我諗都點都一定要放佢其中一個提名。另外有一個比較上尷尬少少嗱，其實兩個嘅諗到 Bobby Fish 你放唔放？Bobby Fish 其實我又唔真係覺得佢太技術型。佢係一種傳統嘅美術選手咯，只不過佢加少少 MMA 嘅風格落去。但係佢話佢啲招啊嗰樣嘢，我又唔覺得佢好技術咯。嗱，另外有一個會比較上尷尬少啊，唔係喎，越諗越多啲尷尬先啦。嗱，我逐個提啦。Timothy Thatcher 呢一個人氣今年跌鑊嘅，佢係啊跌晒鑊，完全都冇晒人氣，冇晒事。佢冇打 PWG 之後咧，連個人氣都下滑。唔係，因為最大問題係，即係我好幾個禮拜之前，即係講翻我響即係去 NXT 現場同啲 fans 傾嘅一啲 experience 都講過，就係有好多 fans 係越嚟越覺得Timothy Thatcher 嗰啲比賽咧，嗰個節奏啊各樣嘢都好單，即係冇乜變化啦，開始越嚟越都係嗰一樣嘢咁樣咯。係啊，即係 sell 多，即係佢而家都仲係用頭槌做 finisher 係嘛？又會用頭槌啊，同埋用submission 嚟做 finisher。哦，你俾人哋感覺係兇狠嘅，不過太鈍啦，我成日講，即係佢真係好慢得太緊要。有時你如果咁多年你都唔變嘅話咧，你打嘅嘢千篇一律，其實觀眾好快會厭。佢又唔靚仔啦，佢又唔係好華麗嘅包裝啦。咁變相佢而家我見佢最多係發揮都係同個阿朱古力嗰條故事線，跟住就冇乜點樣好記得佢做嗰啲。係咯，咁啊，另外有一個尷尬嘅就係嗱，你睇下點樣嚟到去將阿 Kushida 嚟到去即係定位啦。OK。佢係算 high fly 啊，定係算係 technical 咧？其實 Kushida 飛少咗好多嘅，佢即係第一下 moonsault，同埋有陣時跳出擂台嗰下咯。係咯，即係你而家問我彭橋算唔算一個 high fly？其實彭橋唔算嘅。其實彭橋而家除咗 high fly fall 之外，佢唔出 high fly。唔係佢彭橋呢叫全面，係乜都會做。咁其實佢算係開始步向彭橋嗰種咯，即係。打 ground base 多咗，摔技多咗，啲拳擊即係 sorry 嗰啲打擊技有時都會出一兩招 drop kick 啊，成嗰啲嘢。佢其實 overall 咯，我覺得 Kushida 越嚟越，佢而家已經唔係飛仔嚟，我覺得佢可能年紀大嗰樣嘢，佢都知道自己唔飛得咁多。反而佢嗰個師弟咧，即係嚟緊挑戰佢嗰個咧，之前仲係叫 Kamaitachi 嗰時咧，嗰就恐怖啦！屌你咩 Super Center 跳落去嗰啲咧，佢真係而家轉 gimmick，佢就唔好再做嗰啲嘢啦，公然講夢。黐線，咁技術型選手我哋仲有冇啲咩 option 啊？有冇啲咩心水啊？有條友可以睇睇啊，不過可能佢仲係 green，即係叫做俾人認識下佢係有技術嘅嗰個叫 Matt Riddle。Yes，Matt Riddle，我竟然唔記得 Matt Riddle 啊！
佢嗰種打法真係技術啦，佢即係佢比 Bobby Fish 咧就齋係表面上話自己 MMA， 但係佢呢條友咧就真係好 MMA 個風格，掉晒落去摔角嗰度。其實你如果未睇過佢嘅話咧，你真係要睇睇。雖然我覺得佢個造型咧係要執嘅，唔着鞋呢樣嘢咧係需要檢討下。你 MMA 可以唔着鞋，你打摔角你唔着鞋，屌你好戇鳩喎！如果我 book 你打場 Hot Combat， 你咪踩釘。咁啊係。佢可以好似 Brock Lesnar 咁樣，照着嗰啲短褲 OK 嘅，你咪着翻嗰啲 Everlast 啊嗰啲 boxing 鞋咯，幾型嘅。就唔好成日唔着鞋，因為我成日驚你唔着鞋咧，但係我唔知你會唔會踢親人，即係你嗰啲腳趾咧插到人哋隻眼咧好鬼痛㗎。唔係，嗱我教你一樣嘢啊！嗱，佢嗰啲咧係泰拳嘅踢嚟嘅，泰拳咧佢踢嗰啲位咧係上5寸下5寸嗰啲位嚟嘅。空手道就係反而係下邊少少嗰啲，即係你話即係可能會踢到即係腳趾啊嗰啲咁嘅位咧。空手道啲踢法就係咁，但係因為Matt Riddle 佢係之前係都打 MMA 嗰陣時佢學泰拳嘅，咁泰拳佢啲踢法就冇你頭先啱啱所講嘅啲問題咯。哦，都着翻對鞋好啲啊！你阿 Usyk 當初唔着鞋，而家都着啦。我亦都聽過啲選手都講過，就係你唔着鞋，其實怪怪地，而且有點即係危唔危險我唔知啊，但係總之怪怪地咯，總之成件事 I don't know 係咯。咁但係就冇其他 option 嘅，我哋就去下一個，就應該係打擊技嘅喎。打擊技啊，打擊技好啊，打擊技。喂，打擊技反而人選多喎，多好多，都有機會喎。嗱，你上2年嗰2個其實都唔需要多解釋嘅，柴田啊、石井，你點都繼續擺落去啦。不過今年嘅石井係遜色咗啲，反而係柴田嘅表演機會多咗，因為可能世界盃又谷佢啦，今年佢又去咗海外嘅比賽又多咗，見佢同嗰啲人打，譬如同阿 Zack Sabre 打。都好波領嘅，同邊個打咧？同阿 Bobby Fish 啊，同阿 Kyle O'Reilly 打又係即係啲技擊都好多。佢今年仲要同埋阿潮皮豪啊嗰啲打，嗰啲即係又係一個鬥 chop，跟住佢又鬥腳鬥臂擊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嗰個出位程度係，即係佢翻嚟打摔角以嚟啊，今年佢算最 over 㗎啦。對於佢自己嚟講，即係嗰個人氣一個方面。喂，但係有一樣喎，即係你講石井之前有一樣嘢，我想提一提。其實我哋頭先都漏咗提，其實阿柴田可能會踩晒兩邊喎，即係講緊係打擊技同埋 technical。技術啊嘛，係啊 technical。係啊。其實可唔可以㗎？即係可唔可以？可以，冇問題。如果係咁講，可以咁你擺埋柴田過去咯。係擺埋柴田過去，因為柴田嗰啲 slipper 啊，嗰啲擒抱技咧，我哋叫做係咪？係擒抱技。嗰啲咧，其實佢好到位嘅。佢亦都將佢嗰啲 slipper 咧融入到佢個打法，你唔知佢幾時出嘅，好誇張嗰啲。係啊，因為同埋你睇翻佢對住阿 Zack Sabre Jr. 啊，或者Kyle O'Reilly 啊嗰啲比賽咧，佢其實根本係打 technical。係啊。佢係後半段佢先開始打翻啲係一啲 brawling base 啊啲咁嘅嘢啫嘛。所以其實阿柴田亦都係一個叫做我唔敢講話全面性啊，但係佢係好多樣化嘅一個選手嚟，佢亦係啊。佢唯獨是係差一樣嘢就係佢冇 mic skill 啊，冇嗰啲好華麗嘅服裝嗰啲嘢咯，即係佢就係出嚟就係打咯，即係個打仔咯，淨係。喂，佢係一個 old school 嘅 wrestler 咯，佢係一個。係咯。好，咁啊，石井你繼續講。石井我冇退步嘅，不過今年個治愈力就弱咗咯。年頭還好啲嘅，年頭佢都 book 過佢同阿內藤打過一場。喂，嗰場好笑啊！佢顯示到佢除咗 chop 同埋 clothesline 之外咧，佢識鎖喎。係啊！佢鎖技真係都 OK 喎。鎖腳啊，成啊，好笑啊！但係佢嗰次都係 special 啦，所以佢先做啊。其他啲佢都係用翻啲臂擊啊、啲爭擊啊、啲 chop 啊、clothesline 為主嘅，亦都冇退步嘅。去到 G1 甚至乎打一場5星添嘅，同阿奧卡塔。係啊，即係將佢嗰種臂擊技、打擊技係發揮得淋漓盡致，即係連奧卡塔都要輸喺佢手上，你諗幾有說服力？佢嗰啲頭槌啊嗰啲嘢，佢其實今年收斂咗㗎啦。佢啲頭槌自從阿柴田俾佢更加癲之後，柴田冚到自己爆角，佢都冇啊，佢都係
我見佢留意咗，佢都少做啲頭撞頭嘅，除咗連頭同阿柴田做過之外，其實之後都少。佢大部分都係冚落人哋嗰個人哋個胸肌啊，或者係人哋個膊頭嗰個位嘅，咁安全咗嘅感覺上都佢係年尾就弱啲咯，就叫冇乜大 booking 俾佢咯，咁所以都知嘅，因為佢年紀大，你都好難再繼續谷佢去到好盡。咁除咗佢兩個之外 ，Brawling 仲有冇邊啲人咧？依個地方 Chris Hero 係啦，我正想講佢啦。係啊，依一個即係如果我成日都話啦，如果話 ring work 嘅 psychology，Chris Hero 我計埋你喺 WWE 裏邊啲人所有 OK， 佢係 top 3， 佢真係 top 3喺呢一方面 OK， 佢真係識得點樣用一啲好簡單嘅一啲即係 striking 技嚟到去攞觀眾反應，甚至乎點樣去向一場比賽嚟到 tell story， 係打一場係好合理化嘅比賽，無論選手係一啲好高水平、好高水準嘅，譬如可能係阿柴田啊，或者係佢好似有打過，譬如Jack 唔係 Jack Evans， 好似係死 Mark Andrews， 好似係佢喺 PWG 嗰時打 Mark Andrews 啊，跟住你可能你打咗邊啲啊？佢對上一次響PWG 係對住石井，係啊，黐線嘅又係，哇嗰場先好，嗰場好睇咯，嗰場嗰場又好睇嘅 ，OK， 咁我唔記得咗 Evolve 佢嗰陣時係對，唔記得咗係 Tony Nese 定邊個，嗰場又係好鬼正嘅，嗰場佢發揮嗰啲brawling 技，所以即係 Chris Hero 你一個冇得，你一定要放，你冇得唔放啊。跟住仲有邊啲人咧？仲有名氣冇咁強，但係都係好 brawling 嘅，就係呢個中島聖賢。啱，我覺得應該放啱，因為佢好明顯佢真係腳擊嘅，佢一場比賽裏邊係出到你數唔到出幾多下腳嘅，佢大部分佢都係踢同埋踢，佢係出技反而係少嘅，佢大部分都係我唔知可能本身格鬥底，可能佢對於自己嘅踢擊係相當有信心啦，咁所以佢基本上大部分招都係踢擊。而喺佢今年嗰個成績都係突飛猛進啦，又打到 G1， 又打到啲好比賽，咁自己翻 Loa 啦，終於可以公司都投佢信心一票，俾條 GXC bell 佢，咁叫做都上咗位㗎啦，而家叫爭在佢，只不過佢上位嘅時間係啱啱而家比較黑暗啲嘅日子，咁希望佢下一年我唔知啦嚇，因為其實等咗佢上位等咗好耐。咁我唔想睇到佢上位之餘，而又可能間團體沒落，咁就唔好啦。咁希望佢真係做到啲成績出嚟，帶翻起自己間團體就好啲。係啦，即係06、07年嗰陣時，我係話呢一個 Kenta 同埋呢個中島聖賢咧係摔角界嘅腿王嚟，根本係啊，兩個啲腿啊、啲腳擊技啊，係完全係你冇辦法超越到佢哋兩個。係真係好正佢啲腳擊技，咁仲有唔可以留呢一個 Tommy End，Tommy End 呢個一定要，因為佢嗰啲泰拳啊，佢將泰拳嗰一樣睇喎，佢入咗 WWE，佢可唔可以再咁踢？I don't know， 會收斂啲咯，會收斂好多，一定收斂好多咯，冇辦法呢啲 OK。即係，但係如果有一個咧，我想講，但係性別係咪一個限制咧？Asuka 可唔可以掉落咧？俾少少時間我。Asuka，其實 Asuka 都可以踩兩邊咯，佢技術係喎 ，Asuka 可以踩兩邊，係可以。不如照放咯，照放 Asuka 兩邊照放咯，係。Asuka 啲腿好準㗎，但係你踢頭喎，佢啲腿我見佢好似，但係佢好準喎，佢好少，即係好似試過一次意外踢暈咗啊 Emma 嘅，但係其他都你見佢睇電視嗰啲好準喎，啲腳專踢嚟喎，旋轉踢嚟喎。係啊，都可以放佢兩邊嘅，即係都得嘅，咁我呢個可以放啦嚇。咁就打擊技都差不多啦，其實都。其實中一算唔算係打擊技咧？
可以算，佢可以算，但係唔知點解，因為佢嗰啲打擊技咧好 flashy，我覺得係啊，佢似造型多過似真係踢落去。係啊，佢真係似造型多過似真係一個 brawler，佢真係，所以你問我放唔放佢，我都好猶豫其實。係啊，所以我都係除咗 finisher 係佢而家嗰招布巴耶都弱咗好多啦，係啊，都唔係以前咁樣即係衝過一嘢一個失撞落，佢只不過好似類似啲高踢，只不過係用嗰個上唔住下唔住揞落去咁解。冇噶啦，你去到 WWE 你乜叉你都要 tune down 噶啦，依一個冇辦法。OK， 咁就講飛技啦。OK， 即係空中技選手。OK。都超多。你講個大熱門啦，英國依一個留翻美爾 fan 先，大款。美爾 fan 先，美爾 fan 先。OK，先講一講啦 ，Mark Andrews。都真係幾飛得喎 ，Mark Andrews。Mark Andrews 好飛得，佢即係如果你話有弱點就係佢太矮啊，佢真係除咗飛之外冇其他有殺傷力嘅招式。同埋佢個 charisma 不足 ，charisma 好不足。我最記得就係人哋阿蘭賽嗰時，佢喺度拍。即係扮打鼓咁喺度拍嗰個擂台嗰下動作之後，其實佢個招牌動作係咩？我其實到而家都噏唔出。係咯，咁跟住另外一個又係幾誇張嘅 Phoenix 咯。Phoenix OK，Phoenix，但係 Phoenix 咧，佢今年因為其實 Lucha Underground 好怪喎，其實佢16年係播咗2季㗎。係啊。佢第2季又好長喎，第3季又好快喎。怪怪地，即係你 Lucha Underground 佢啲 booking 不嬲怪噶啦，不嬲好奇怪嘅，真係你估佢唔到嗰啲。好，所以我唔知即係點解你 Lucha Underground 而家搞第3季都搞唔起，其實我成日覺得係同佢啲怪 booking 有關，我成日覺得。我驚佢冇第4季嘅。我諗有嘅，個間電視台好似仲想投資落去，咁但係就我唔知啦，路遙知馬力啊你。OK， 嗱我噏咗2個啊，你仲有冇邊啲 ？ACH 咯。呢個一定要啦。都起碼喺 Loa 都有個表現嘅，都跟住新日本又打過嘅，佢係飛得嘅，佢都飛得準嘅。喂，反而飛今年多喎，你諗下Gran Metalik 呢個 Cruiserweight Classic。佢就算自己喺 CML 都飛得好多啊 Gran Metalik。係啊，所以嘅跟住係飛今年多啊，反而你仲有譬如喂，等陣先，你講 ACH 嘅，咁你一定要加埋呢個石森泰爾落去㗎啦。係啊，加埋落去都得啊。因為石森泰爾今年即係同ACH 拍埋一齊，即係一齊飛，又係幾好睇。其實我一路以嚟，即係我中意石森泰爾，但係我唔會話好迷嚟到睇佢嗰隻，但係我一路都覺得係石森泰爾一個好好嘅選手嚟嘅。佢只係唔知爭啲乜嘢，而冇辦法令到佢可以去到好似佢以前嘅舊拍檔阿 Kenta 嗰啲咁嘅程度。就唔知啊。我諗都係 Charisma 咯，我諗都係。嗰啲 Junior 啦，你都話咯。係咯，冇辦法。咁就另外仲有邊啲啊？仲有其實女子得唔得？子雷嗰啲都好飛得嘅喎。放埋佢咯，子雷。子雷啲後空翻，你WWE嗰啲女子，尤其是想做呢啲咁嘅 moonsault 啲咧，你自己學下。你真係有咁嘅嗰啲咩騰空啊嗰樣嘢，你先好做啊！佢阿子雷嗰啲空翻真係，你揾阿 Charles 比咧，佢贏阿 Charles 幾條街。喂，但係我諗到而家 WWE 裏邊啊，包括 NXT 同埋 Main Roster 在內，真係如果你話真係飛得嘅，有2個人，我覺得可以做到。邊個？2個都黑人嚟嘅，一個 Emma Moon，另外一個係Naomi。因為 Naomi 好靈活嘅，佢有信心嘅。係啊，但Naomi 半途出街，你叫佢飛，我驚係飛錯。唔係佢咁又係，佢 positioning 會錯呢一個嘢，佢試過㗎，佢係啲 positioning 好差啊！呢樣嘢，佢成日 bash 嘅呢一個嘢嘅。但係如果你話飛唔飛到嘅，即係 Naomi 係靈活嘅，但係 positioning 呢一方面佢真係要。I don't know， 佢可能改善咗嘅，但係如果未改善嘅，佢一定要改善下啦。咁另外仲有啲即係次熱嘅 ，OK，
你 Ricochet 你冇理由唔放啦啩，大佬。係 Ricochet 要啦，都飛嘅。佢我記得係今年㗎嘛嗰場比賽。係啊。阿飛打屌嗰場。係啊。Ricochet 對 Will Ospreay 係啊。咁都代表作嚟嘅嗰場係啊。咯。咁啊要講埋一個Will Ospreay 啦，大熱門啦。贏硬㗎啦，其實頭先講啲都係佢話襯托嘅。冇你 Will Ospreay 太誇張，佢啲飛真係。你邊有贏到佢啫？今年人氣高啊，係即係飛嘅機會多。你基本上場場佢飛，我哋都睇到咁啫。因為係簽咗新日本，你自然就注意力會多咗。係啊。雖然你未去 WWE，但係你去咗新日本嘅時候，你場場你都飛嘅。咁你邊啲深入民心咗好多。佢而家以前我哋都覺得阿 Ricochet 係都飛得好誇張嘅。而家佢真係得有接班人啦。佢而家呢個 Will Ospreay 飛得比佢更誇張。係啊，更加誇張係。即係而家佢去埋 ROH team 啦 ，OK，俾到美國，我應該而家你 ROH 響美國嗰邊，即係睇到佢哋嘅，大約起碼超過50萬，一定起碼一定超過50萬㗎，咁就變相咗佢嗰個知名度又可以靠住響 ROH 嘅即係打嘅嘢嚟提高。咁但係就變相咗佢嘅身體咧，就越嚟越危險㗎啦。係啊，你隨時斷一斷腳，或者是但有啲咩 angle 嗰啲扭親咧，你有排唞啊呢啲。唉，呢一個真係但係就 OK， 3個技術型類別都講咗，咁啊，不如講呢一個啊。嗱，呢一個個 list 咧會水蛇春咁長。最突出選手，最突出啊！最突出，針對 Ringwork 嘅啫，針對 Ringwork。OK， 係啊，大把。大把。內藤得不如咁，我哋玩個遊戲，係好似接龍咁樣啊。OK， 你噏一個名，跟住到我噏另外一個名咁樣。好啊。你先，我 cut 下 Will Ospreay。哇！我想講 Adam Cole， 但係佢又真係冇乜技術。唔得啊 ，Adam Cole 佢唔係話唔得，佢但係唔突出，唔 outstanding。同埋佢今年有傷過咧，佢有一段時間冇出過嚟咧。咁啊 Kenny Omega 咯。哇！呢個一定放，呢個係一定要放。我覺得佢贏添啊！如果你淨係計 Ringwork 嘅話。哇！咁佢要同阿 Will Ospreay 爭，咁就Will Ospreay 今年太恐怖，但係柴田 AJ 咯 ，AJ OK 嘅其實，雖然佢WWE玩鳩佢，但係佢場佢都交到功課嘅。AJ 一定要放，依然要放。跟住 Chris Hero 都 OK 嘅 ，psychology 好 outstanding 嘅佢係。係。咁鈴木實得唔得咧？我今年反而少睇阿鈴木實嗰啲嘢喎，佢仲得唔得咧？咁啊？呢一個要遠藤一定要放，遠藤一定要放。遠藤今年比佢之前齋起 Loa 嘅時候，其實佢出色咗好多。佢打咗成個 G1 其實都好睇。係啊，佢嗰兩場對住阿 Okada，哇，真係點啊？所以阿遠藤一定要放，唔放唔得。阿遠藤跟住仲有邊啲啊？跟住中一我都會放。中一我都會放，因為佢擂台 in ring 上 OK， 雖然佢係 tune down 咗，但係佢依然可以響一啲即係 tune down 咗嘅情況底下，依然打出一啲係精彩嘅內容出嚟，所以中一我依然會放佢。OK， 係啊。如果你齋計 Ringwork 嘅，咁其實你 Asuka 都應該要。係啊，我就係諗緊 Asuka 要㗎。Oscar 要放嘅，係啊，雖然放埋嘅，但係佢都係有 Ringwork 嘅，係啊，應該都勁。係放埋阿 Oscar， 我哋成日都講啦，你 Oscar 而家你如果齋計 wrestling ability， 佢分分鐘可能係成個 WWE 嘅 top 3。係啊，係啊，咁啊跟住你 Seth Rollins 呢一個我真係唔知放唔放得呢一個。唔知問地，因為佢
佢反而係真係上一年正做 Hill 嗰陣時，其實嗰年真係佢好睇過今年。今年佢而家都唔知做乜，唔知要做乜。係個 base 啦，冇突出，比賽又係冇乜突出。OK 啦，但係你唔會覺得佢一啲好爆炸性嘢出嚟咯？係啊，係啊，即係而家我哋講即係我反而咁講啊，即係你可能啲聽眾會嚇死就係，如果你話今年齋睇 Ringwork 上嘅或者整體上嘅，你叫我淨係喺 WWE 度選一個最有進步嘅人咧，即係嚇撚死你，我會講 The Miz。係，我認同。但係你講 Miz Q 同埋嗰個 Ringwork 上，雖然佢都係打唔到嘢，但係佢控制到自己打到啲乜嘢啦。但係呢個係另外一個話題，即係你講呢個係最有進步嘅啫。OK， 但係如果你話，但係如果你話 Ringwork 嘅話，佢未算 outstanding，未得。仲有啲乜嘢人 out？ Dolph Ziggler 就掹車邊㗎啦 ，Dolph Ziggler 就。Dolph Ziggler 佢可以入嘅，但係好美嗰啲咯。真榜末良子嚟，佢未得啊。跟住仲有譬如。其實有好多你 Phoenix Pentagon Junior 嗰啲，你都應該要放。其實好多。Pentagon 好難講 ，Pentagon 佢係打嗰種叫角色嘅。其實佢同阿 Martin Scurll 一樣，佢唔係咪唔打得咧？唔係唔打得，但係佢係玩角色嗰樣嘢 over 於佢真係要做嘅嘢咯。其實可能你 Martin Scurll 我啊 Pentagon， 佢其實一場比賽只係出咗4-5招，但係佢就係一到冇反應嗰時候啊，佢就 Cero Miedo 咁又有反應㗎咯喎，即係佢可能每場比賽佢做 Cero Miedo 呢個手勢仲多過佢出拳。即係呢啲係咪叫 outstander 咧？即係呢啲係咪算係 Ringwork 一種咧？我唔知。即係你好似 Martin Scurll 咁，佢嗌 Chicken Wing，佢可能嗌咗10次佢先出得一次，但係佢每次嗌 Chicken Wing 佢都有反應㗎喎。咁呢啲嘢到底又算唔算係 Ringwork 一種咧？我哋都要諗下。嗱，但係撇除佢嗌呢啲咁嘅嘢，即係而家講緊阿 Martin Scurll 喎，即係 Martin Scurll 撇除佢嗌啊之類呢啲咁嘅嘢，其實佢 Ringwork 好 solid 㗎喎。但係算唔算 outstander 咧？佢冇乜大招嘅，佢全部都係啲踢擊啊，有時候又喺度捐來捐去啊呢啲。佢 outstanding，我好難講，因為佢就真係唔算好技術嘅。佢打啲比賽亦都未必話好5分啊6分嗰啲。sorry 5星啊或者6星嗰啲。所以其實可以，如果你話真係我哋對於呢個準則係要求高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就未必應該擺佢。Pentagon 都係 Pentagon，佢只係個角色好睇，但係比賽咪真係好睇咧？其實見唔見？啱，我認同你呢個講法。跟住仲有冇到你？反而新日本咧，我就頭先講 Omega 啦。咁你話真係柴田，你好似講咗啦，係咪？柴田講咗，石井講咗未？而家諗石井未講，但係其實我係想放石井嘅，因為石井頭先講過佢打比賽係得嘅，只不過佢真係公司唔捧佢，你變咗好似搞到佢成日都冇乜上位機會咁解啫。但係其實今年石井呢啲比賽都係好實淨，好啦，場場都好睇咁滯。佢仲要年頭同個阿 Roderick Strong 打過㗎，不過就冇乜人提咁。係啊，冇嗰場好睇，但係冇乜人提，呢個冇辦法。到我啦 Kushida 一定要提呢個，佢今年好 outstanding 啊，今年。係啲 booking 玩鬼佢啫，無端又叫佢贏又輸，又贏又輸咁樣。佢對住阿 Kyle O'Reilly 嗰幾場，哇！簡直津津樂道睇到喎。佢對佢好似有冇對過 Will？ 我對咗2次 Will Ospreay 我記得。對過2次 Will Ospreay， 兩場都好正，係兩場都好正。係啊。跟住嗱到你啦，我有一個名 up 咗㗎啦，通個水俾你㗎啦。Kyle O'Reilly。Kyle O'Reilly 我覺得應該即係雖然佢後半年好似悶悶地咁樣，但係我覺得佢應該入嘅，我覺得佢。Kyle O'Reilly 都頭半起碼佢頭半年 OK 啊，但係後半年真係唔知。後半年真係佢打 PWG 嗰陣時開始插水插咗落去。佢唔係打 PWG 嗰陣時，應該係講緊係佢響 Best in the World 之後就開始賴嘢。因為佢嗰陣時之後開始。真榜啊嘛，開始係咁就 I don't know，放佢啦，榜末良子 ，OK，咁就仲有冇？差唔多啦，你真係 Ringwork 得好有公認嘅，其實而家暫時都係呢一班人嘅。係啊，暫時一班㗎啦 ，OK，咁就仲有少少時間，你話想提一個非選手類人物啊嘛，係嘛？即係例如啲係咯，manager 啊、花瓶嗰啲咁樣，其實有得討論嘅，因為我記得早1-2年。
我哋一講呢個 topic 咧，贏嗰個都係 Paul Heyman，但係今年我覺得咧 Paul Heyman未必會贏，因為第一我都認同。佢少咗好多表現啦，係啊少咗好多嘢，因為我記得早幾年佢 Paul Heyman 佢除咗幫 Alexa 佢又幫 CM Punk 又幫 Ryback 嗰啲，佢多嘢講啊嘛。但係今年其實你見 Paul Heyman 嘅時間少咗，咁其實我覺得佢今年嘅表現唔算太突出。唔係，同埋仲有另外一樣嘢，即係變化上邊咧，今年 Paul Heyman 做嘅嘢都係同以往做嘅嘢都係差不多。係啦，都係 up 嗰啲嘢。所以就你要再贏嘅話咧，你要進化啦，OK？ 因為即係就算嘢食啊，都有一個叫有效日期啊嘛，係咪先？咁我哋睇摔角有時啲準則都係你都有一個有效日期，你同一樣嘢你做太耐咧，你都係會過氣嘅，咁就冇辦法㗎啦。今年阿 Paul Heyman我入選嘅，但係就肯定唔係俾佢贏㗎啦。OK 就但係就有邊啲人啊？今年但有一個咧，我好想提嘅，上年我都唔記得咗提，就係呢個 Lucha Underground 嗰個大 boss 嘅，哦，嗰個老細。係咪叫 Daniel Quinto 啊？可唔可以讀咗係咩啊？嗱，聽住啦 ，OK，Dario Cueto 係啊。啊，我聽見我聽見有啲香港人讀咩打你個龜頭，豈有此理真係。喂，佢紅㗎，其實喺如果你淨係以Lucha Underground 嘅界別，喂，佢有 T 恤出㗎，條友出咗件 T 恤有佢個樣㗎，即係同埋你諗下嗰個 Lucha Underground其實成個世界咧，個世界觀咧係其實圍繞佢走咯。咁基本上所有故事線佢都有關係，而且佢係用佢嗰種嘴臉啊，佢嗰種嗱佢有兩隻方法嘅，一個咧就拍片嗰隻咧就好似做戲咁樣嗰啲咧，咁佢做翻個演員咁其實佢好稱職啦。咁但係有時你睇翻佢上台揸咪嗰啲咧，有時候可能佢喺下邊做一個傍住佢個細佬 Matanza 嗰個嘅角色嘅時候咧，佢都入到戲嘅喎，佢甚至乎有時去參與埋一份嗰樣。咁我覺得其實以一個本身唔係摔角嘅，但係佢接咗呢個 deal，由一個演員去轉變咗呢個角色，而且佢係經過呢幾季之後，佢做得好稱職嘅。而你而家係直頭覺得佢根本就係嗰個老闆，真係嗰個老細嚟嘅。所以我覺得佢其實反而如果要我揀，我覺得佢幾大機會去贏呢個非摔角選手，因為佢做咗好多嘢喺嗰個 Lucha Underground裏邊。其實講真一句，今年非選手類人物，我今年唔係咁多 option。OK， 你講咗一個 Dario Cueto，OK，記住係 Dario Cueto 啊，唔係打你個龜頭啊。OK， 你再係咁讀，我真係打你個龜頭啊。OK， 即係你要諗呢個 topic，我第一個腦海啊，即係第一個諗起嘅人就係 Lana。哦 ，Lana 係啊，即係。Lana 今年嘅表現都算好嘅，OK，即係當Rusev 同埋一個 Roman Reigns 做一段故事線嘅時候，Lana 真係做咗好多嘢，係而做嘅嘢亦都係幾有娛樂性嘅，OK，即係你如果你齋用一個娛樂性眼光當睇一個笑片嘅角度嚟到去睇嘅時候，Lana 嘅表現係幾好幾突出嘅，我都覺得。所以 Lana 入選嘅個老婆咧差啲。佢純花瓶咯，真係沙花瓶咯。真係花瓶一個。OK， 好似冇乜突出嘅嘢做。你話佢差嘅又唔係 OK， 但係你話佢好嘅又完全唔係嗰回事啊。OK。咁啊變相咗你可以點評價佢咧？呢一個我唔會話佢最差，但我亦都唔會話佢係好嗰一類咯，就算啦。OK，嗱，如果咁樣計嘅話，我諗你 General Manager， 我諗你都要放㗎。譬如好似 Daniel Bryan 啊、Stephanie McMahon 啊、Shane McMahon 啊呢一紮 OK， 我諗其實3個都應該放晒入去嘅。但係你 Daniel Bryan， 我係唯一你放 Shane McMahon 可以。始終有反應有成。Stephanie McMahon 都係一個舉足輕重嘅喺佢個波嗰邊，但係 Daniel Bryan 我真係覺得其實可有可無嘅 Daniel Bryan，廢廢地嘅佢個角色。其實你咩單有 Shane McMahon 係唔使我去。其實反翻轉頭，你波其實我覺得 Mick Foley 都係嘥嘅。其實我真係咁諗啦，你呢啲咁嘅 authority 角色咧，你一個就夠，你唔需要兩個。係啦，點解又
你一係就即係你不如你 Stephanie McMahon 你咁多嘢做，咁多嘢管，你不如退居幕後。Shane McMahon 你都係退居幕後，你純粹淨係齋交俾 Daniel Bryan 同埋 Mick Foley 咪得咯？點解你又要出嚟佔一個席位，又要搶一搶鏡？即係你永遠俾我感覺就係阿 Mick Foley 決定完呢樣嘢之後，又要問下 Stephanie McMahon 嘅意見。屌咁你呢個人有 Q 用咩？即係我而家假，即係到而家我都唔明點解你要有兩個 authority figure 喺度，唔明。戇鳩，真係好戇鳩成件事，我覺得係。What the hell？OK，嗱，我見到 YY 直播嗰邊咧，阿謝飛健頭先我 skip 咗佢好多啲即係 option 啊之類咁樣樣。OK，而家佢提出一個 OK， 即係非選手禮物。嗰個園丁啊！哎，你都估到咧，因為你唔係 RC，你都估到啦。因為謝飛健 TNA fans 嚟噶嘛。雖然佢唔會贏，但係我覺得點都要提佢，因為佢真係做得樣熱嗰啲叫咩啊？嗰啲叫咩啊？即係叫熱潮係嘛？叫定係？係做咗熱潮，做咗熱潮出嚟。係啊，阿 Senior Benjamin 佢外父啊嘛，係咪佢外父嚟嘅？係佢外父嚟嘅，實質係佢外父嚟嘅，係啊。哦。即係但係。即係阿 Senior Benjamin 佢做嘅就我唔識點形容，因為佢演技係唔得嘅 ，OK， 即係同阿 Daryl Kato 啊，同埋阿 Lana 嗰啲就完全唔係，根本唔係嗰班，直頭係 Kindergarten 嘅程度，即係幼稚園程度。但係你又會覺得 Senior Benjamin 呢一個角色好似好過癮咁樣。但係你又唔知點解係你嗱，可能你哋會有啲 fans 會噏得出點解呢一個角色會過癮，我真係噏唔出。但係我睇嗰時我都覺得佢過癮，呢一個先至搞鬼，明唔明啊？我知啊，所以其實佢做自己啫，嗰個 Senior Benjamin 佢啲對白講西班牙文嘅。咁佢即係我唔知佢識英文嘅。佢識英文，但係可能即係純粹角色上，即係覺得即係一個叫做一個園丁 ，OK， 一個叫做低下層少少嘅，咁佢哋即係嗱，呢一個唔係貶義啊，即係純粹講翻嗰個情況，即係可能係即係攞翻一啲係墨西哥一個比較上窮少少嘅人嚟到去美國就幫某個大戶人家打工做園丁咁樣咁就即係佢啲動靜啊舉動啊都係即係可以做翻一個比較上低下層少嘅一個窮人咁樣，又唔識英文，即係扮自己唔識英文咁樣，跟住係講親嘅都係西班牙文咁樣，即係之類呢啲咁嘅角色啫。我諗係咁，但係就即係我覺得 Senior Benjamin 個排名會高過 Nana， 即係如果俾我揀嘅話，就第一應該係Daniel Kato， 跟住然後就 Senior Benjamin， 跟住先至到 Paul Heyman， 先至到 Nana。如果咁，我唔識點樣將阿 Senior Benjamin 定位啊！真係，一有陣時我自己都係會想，即係將表演嗰一樣嘢係即係放高少少，但係問題係。嗱，你話表演嘅 ，OK， 你 Lana 同埋阿 Daryl Kato 一定係最高噶啦 ，OK。但係問題係你 Senior Benjamin 一個好，你係明知睇得出係毫無演技嘅人 ，OK， 但係做自己而且又可以做到好搞鬼，咁可以點講？我唔識啫，即係 Senior Benjamin。我今年睇摔角係其中一樣嘢係令我覺得係今年摔角界一樣好奇怪嘅嘢嚟嘅，即係佢係一個奇葩。Benjamin 好似係未試過喺 live event 出現，即係純粹係全部拍片嘅啫。嗱，依一個問一問謝飛健先啊，因為佢睇 TNA 睇得最多。即係佢未試過喺擂台度 cut promo 啊嘛，咁呢個可以扣佢分喎，因為你試到非摔角人物，你點都要諗啲摔角嘢嘛。佢齋拍片，如果佢未 cut 過 promo 咧，咪爭啲啊。係咯，咁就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對住，因為佢。嗰個咩Universal Studio 坐嘅都係坐幾百 ，OK， 咁幾百還幾百啦 OK， 你對住一紮群眾揸住個乜嚟去 cut promo， 即係你未試過做呢樣嘢咧，就真係
爭啲嘅又真係。嗯，因為講緊摔角你要對住人群揸咪係一個好，即係一樣好重要嘅環節嚟嘅。OK，係啊，即係尤其是如果你 old school 嘅話，我哋成日都係用嗰個心態，你揸住個咪講嚟到吸引啲觀眾嚟到買飛睇你嗰一場比賽，我哋仍然係抱住呢啲咁嘅心態。其實大部分而家摔角團體都係仍然有呢啲咁嘅嘢㗎。OK，就算你 ROH 即係你 ROH，就算你唔擂台 cut promote 到，你都拍片。OK，俾拍片啦，係啊，俾幾分鐘時間你講。OK，嚟到去點樣嚟到吸引嗰場比賽，即提高嗰場比賽嘅吸引度。但係 Senior Benjamin 佢做嘅都係純粹做一個劇情嘅角色，但係佢嘅存在未必話真係因為呢條友講嘅嘢或者做嘅嘢而令到你係會想睇到某一場比賽，甚至乎成個而家阿 Matt Hardy、Jeff Hardy 佢哋做嘅嘢，而家有陣時我都喺度諗緊，究竟你係宣傳緊一場比賽，定係純粹齋做一個劇情出嚟呢？其實佢哋做啲嘢咧，即係越嚟越走邊鋒啊！因為你次次睇佢哋都係拍片嗰啲形式嘅話咧，係其實你不如倒翻轉，佢哋純粹獨立開一個Living with Broken Matt Hardy 咁樣嘅一個節目咯，即係好似一個處境劇咁算啦。因為同摔角越嚟越行得遠，但係問題係佢哋嗰個片咧就同佢哋嘅角色越嚟越行得近，即係你越睇嗰啲片你就越中意呢個角色，但係問題你就越抽離咗打摔角嗰樣嘢咯。咁所以其實其實你而家問我啦，即係你而家問我如果今年對於摔角嗰樣嘅發展Booking Matt Hardy 個角色係贏晒嘅，但係如果佢對於真係翻去摔角嘅表現咧，其實 Matt Hardy 今年係冇乜表現，因為佢冇將任何嘢帶到去真係擂台上面啊，明唔明啊？佢只係build up 到自己可能個角色好 over，好多人想見佢一面，從而啲 indie 會請佢啊嗰樣嘢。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咁嘅話，咁即係如果我哋上次討論嗰個最佳角色嘅話咧，其實 Matt Hardy 有一樣嘢會輸嘅，就係佢係加咗好多呢啲額外嘢去幫佢，先至有佢呢一個 character 會咁勁咯。佢又唔同阿 Jericho 嗰啲齋憑自己嘅 live 表現就可以表現到幾千人啊，甚至乎有啲場館過萬人都知佢做緊啲乜嘢咁樣。咁如果你係咁樣嘅話，因為我嗰日 Facebook 都睇咗有個啲白痴嗰啲科林咧，就喺度話就有兩張相嘅，一張咧就有 Jericho Drag It In Man 跟住攤大兩隻手，一個咧就係 Matt Hardy 又攤大兩隻手咁樣喺度哈哈咁樣，跟住又叫人哋投票到底你識得邊個或者邊個勁啲？你 Jericho 都唔知幾 K 嘅，有2點幾 K 人 like， 但係你 Matt Hardy 得600幾人，咁其實會唔會即係其實都真係仲有好多人未睇過 Matt Hardy 咧？即係我自己都喺度一句説話就可以表達到嗰樣嘢，就係搞呢啲咁嘅所謂投票嘅人咧多鳩餘，係真係好戇鳩。因為即係你如果你真係熟知成個而家所謂嘅 wrestling 嗰個 business 環境，你都會深刻會 get 到究竟你嗰個所謂出嚟嘅投票結果究竟係會點樣樣？係啊，所以搞嗰個係即係你而家再搞親呢啲咁嘅所謂投票嘅話咧，你係可以即係尤其是 fans 做呢啲咁嘅嘢咧，係表現出就係 OK，you don't really understand the business，OK，所以我而家都費事搞呢啲咁嘅所謂投票 OK，因為都知道結果咁樣係點樣樣，搞嚟做乜鬼？因為你根本上好多人都唔知，所以你所以你話你 Triple H 話見 Chris Hero 反應好，簽翻佢翻嚟，對 Chris Hero 係好嘅，但係我擔心就係我哋 Hardcore fans 好中意嘅，但係你最終你翻到 WWE 一去到 Main Roster，哇！見到條友咁樣嘅個身形，咁就死得啦！佢同哈巴打啊，佢定還是佢係入 Wyatt Family 啊咁樣，即係如果佢個 planning 係諗住佢放翻晒啲頭髮落嚟，着件 T 恤咁樣加入 Wyatt Family，咁我都冇嘢好講。咁但係問題，如果你叫佢着翻平時底褲咁樣成個肚腩咁走出嚟，你嗰啲 casual fans 或者 WWE 嗰啲 WWE 嘅 hardcore fans 啊，點會 buy 啫？因為佢冇睇過佢以前嘅嘢啊嘛。係啦，咁所以算啦。我哋今日都講咗好幾個項目啦，咁睇下下個禮拜我哋再講一啲咧。跟住呢一個可以俾
Johnny 發版，睇下佢想講啲咩啦。咁都差不多尾聲啦。係啊，可以講啲最佳大會啦，或者最佳比賽嗰啲咯。我提最佳比賽啲咩？壓軸啦，最佳比賽，我哋永遠視比賽為最重要。或者我可以提議啲新人同埋最有進步。可以嘅，可以。係啊，咁呢一個。同埋我有一個今年想講叫最佳出場音樂，但其實已經贏咗㗎啦。我講呢個題目出嚟嘅時候，但係我下個禮拜都想講下。我咪後同你傾，OK 呢一個 OK，我都想知你想點。喂，咁樣我係阿 Rick，我係 Johnny 啊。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講，係咁，拜拜。拜拜。